大家好，萬眾期待啊！最新2025年最新嘅 Birdy GT 版啊，呢個啊最新款嘅，加料不加價。咁見到兩個色啊，而家係呢個綠加橙啊，非常之靚啊，雙色。同埋見到呢條胎特別靚啊，都係小 Abbey。之前嗰個係菠蘿釘，呢個係細菠蘿釘啊，同埋呢個係 Belly Bunker 啊，咁樣就係同得個 G Line 嗰個差唔多款啊。呢個係18寸咁樣。仲有係呢個原裝配嘅係啡色啊，仲有隻全黑色嘅都有嘅，可以之前舊款嘅都可以換啊，本公司都有嘅呢隻胎啊。咁樣呢個胎嘅好處就係2.0嘅，比之前嗰個1.9嘅仲要大，同埋行呢啲公路咧，呢啲細釘咧就冇咁嘈，同埋靜音好多，同埋舒適好多嘅。咁同埋佢呢個咧，第一個升級咗呢條胎啦，第二個就係呢個鵝頸升級咗啦。呢個之前冇鵝頸嘅，而家呢個係多咗個鵝頸啊，同埋呢條巴咧係弧啲㗎，即係山地款嘅巴啲鵝頸可以調較高啲啊，前啲後啲都得㗎。同埋呢個咧就係好似 P45嗰支短嘅短嘅伸縮頭柱啊，呢支係短款㗎，你加咗鵝頸所以就唔使長款啦嚇。咁都係一樣 S5嘅 SRAM 10速啊。仲有就係呢個餅啊，一體輕量化中空餅啊，一體㗎嚇。咁呢個係52嘅，都係同之前嗰個一樣，但係呢個輕量咗啊。CNC 嘅，不過啲而家設計啊，非常之型嘅嚇。咁成車重量就約11 kg 啊。咁都係後邊都係 SRAM 嘅 S5 10速1132啊，1132。咁樣同埋佢嗰個置入尺寸咧，長係75，闊係32，高係65啊，同之前個款差唔多，承重都係約110 kg 啊。好，睇個變速效果啊！呢個係10波仔啲，10波廿斤上啊！單餅情況都係建議中間節車，呢波嘅都有啲啦嚇。點解可以試辦下？咁一波就係32啊，52到32。如果唔夠咧，後邊可以換大啲啊，換到36啊、34啊都可以啊。咁前面就可以換雙餅啊，或者換細啲都得啊。如果你要換大咧，就可以做電子變速換到42都有啊。好，睇下拎效果啊 ！GT 嘅拎啊，原裝拎都係啤拎嘅，可以嘅。都可以㗎，都可以換啲靚啲嘅拎啊，炭拎啊，或者刀拎啊，或者山刀拎都有啊，18寸、20寸都有啊。有得可以換翻20寸㗎，睇翻呢邊。佢差另外幾加啦，同埋呢個 logo，多啲啲 logo 都係橙色㗎，唔使再換啦，非常之靚啊呢個款。少量到貨啊，買少見少啊。加料不加價，非常之抵玩。暫時得 GT 係加料不加價。好，轉車俾大家睇下，都一樣啦。首先轉波，睇緊先轉啊，轉中間啊。雙餅就要最細啦，單餅就要中間。右臂向住呢個避震，呢個避震都靚咗啊！呢個黑色膠啊，之前個紅膠啊，呢個更加硬淨啊。睇翻呢度中間。呢個波架喺中間，然後呢個把要向左轉，然後坐管一定要高過18啊，如果唔係咧就要頂住接唔埋啦。如果你要攞緊咗攞唔緊咧，就要向後扭少少嘅緊啲啦。然後呢個扣細力啲掹少少就得啦，唔好大力掹啊。向前踢之後抽呢個後轆，之後呢個坐管就做到最低噶啦。
啊，頂住就唔會撞花啦嚇。然後呢隻右手揸住呢個頭柱呢個位啊，接位，然後托起少少。左手揸住個避震，一撳嘅向前轉，心物落度轉啊，撳轉啊，心物落度揸住呢度，揸住呢個 U 字位啊，唔好揸住胎啊，卡住啊，翻落嚟咁就得啦。啊，然後啊呢個安全扣一撳嘅向頭柱，一撳嘅向上拉180度啊，撳佢就拉啊，直接拉啊，咁翻落嚟，咁就 OK 啦，非常之細啦嚇。好，睇埋呢邊啊，第一 KG，佢比 R 嗰啲聲嚟會重少少啊，因為 GC 款啊。好，先開個頭柱先啊，攞緊嚇，攞緊，然後一樣唔好咁揸啊，都係咁樣揸，揸住個頭柱呢個位，然後手揸住呢個 U 字位，唔好揸住個胎啊，掹開少少，360度轉，之後咁一撳佢，卡住就得啦。第二個就係坐管拉高嘅，直接拉唔起啊，點解？因為後轆卡住咗，要鬥起後轆咁就鬆噶啦，嚇，高過18就可以啦。又咁樣，喂，跟住搞搞咁就完成噶啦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喜歡嘅朋友請訂閱點讚，拜拜。